話俾大家知一個秘密，煲羊肉如果你直接落鑊煲，咁再靚嘅羊肉都會俾你糟蹋晒。咁煲羊肉到底係先飛水啊，定係直接落鑊煲呢？好多朋友啊，其實都好中意食羊肉嘅，特別係而家秋冬天啊，我夠膽講100個人裏面有99個都煲錯晒。而家咁鬼凍啊，正係食呢個羊肉嘅季節。嗱，俗語講得好山珍海味一籮筐不如蘿蔔羊肉一碗湯啊。今日我就喺度教翻你嗰個內蒙古嗰邊家家戶戶都曉煲嘅一個羊肉湯嘅方法。嗱，嗰度啲天咁凍嘅天時，佢哋都唔怕凍㗎噃，亦都唔會放嗰啲咩亂七八糟嘅調味料，冇咁複雜嘅。自己喺屋企煲呢個羊肉湯咁你只需要記得我呢一個方法。煲出嚟嘅羊肉湯，肉質鮮嫩，湯鮮好飲，好食到你停唔到口啊！大家好我叫小李我哋屋企喺我太爺爺嗰代就開始學整呢一個羊肉湯噶啦。後嚟有翻咗少少積蓄就喺西北嗰邊開咗一間飯店，而家都有成100年老字號噶啦。我哋喺當地十里八鄉都算少有名氣噶啦。好多朋友嚟到我哋呢度食完我哋呢個羊肉之後食到佢由細到大成家立業，後面做咗人哋嫲嫲爺爺，仲帶埋啲孫仔孫女嚟食嘅。好多人就話煲羊肉好簡單啫，但我爺爺係咁樣教我嘅。煲羊肉簡單，但係人一世物一世，你可以煲得好每一煲羊肉就好艱難，仲要傳承幾代人嘅記憶就更加之可貴啦。今日我就以我哋屋企嘅一個金字招牌煲羊湯為例，將我哋屋企煲咗幾十年羊肉嘅一個秘訣免費分享俾大家。如果你煲出嚟啲羊肉硬係又腥又柴，仲有一陣嗰啲臊味散都散唔去，仲一啲都唔入味添噃，俾你屋企隻旺財都唔食啦係嘛？你只需要記住我呢3個關鍵點，尤其是係最後一個等你睇完呢條視頻之後，都可以煲得出啲羊肉好似豆腐一樣咁嫩口嘅，老人家同小朋友都爭住嚟食嘅。首先我將呢個18蚊1斤嘅一個羊肉剁成一嚿一嚿咁樣，凍水落鑊，水滾之後就撇咗上面嗰啲泡沫佢，撈出嚟，用熱水清洗乾淨，千祈唔好用凍水呢一個步驟就係啲羊肉嫩而不柴嘅一個秘訣啦。食起嚟唔會蝕牙啦，更加唔會咬到你牙都崩啦。關鍵你一定要記住啦，我老公日日都話我喺呢度拍視頻，冇人支持我，冇人俾小紅心俾我。今日浪費咗好多時間，話叫我送外賣今日呢個視頻你就同我點翻過嚟，等我喺佢面前都可以威翻鋪嘛。真係多謝大家先啦。接住落嚟，我將洗乾淨嘅羊肉倒入呢個砂煲裏頭，俾啲蔥薑。呢個時候重點嚟啦，唔理你煲乜嘢肉都好啦，你一定要記住以下呢個黃金口訣。乜嘢可以等啲羊肉牛肉增香出個回味呢？係草果。乜嘢又可以催熟嗰啲肉呢？等佢更加之軟爛香甜呢？係山楂。乜嘢可以等啲羊肉食起身唔會覺得好油膩呢？係甘草。咁乜嘢先可以激發嗰啲肉質嘅香味呢？係高粱漿咁等啲羊肉牛肉去腥增香辟味嘅又係乜嘢呢？係白芷等啲羊肉炆出嚟更加之鮮嫩好食，又係乜嘢呢？係砂仁。佢哋加埋一齊嘅作用到底係乜嘢呢？係等嗰啲羊肉牛肉更加之湯鮮美味，冇一啲臊腥味嘅。而且為咗大家方便去食用，我哋根據呢一個比例用個紗布包成咗咁樣細包咁，歷時2個月親自嚴選出呢個材料，按照大廚私廚嘅一個配方，專為呢一個羊牛肉而研發嘅。唔識做呢一個羊肉牛肉嘅屋企人記住一定要備上佢
清洗好嘅羊肉、牛肉放上呢一個料包同埋啲配菜嗱，大火咁咕咚咕咚煮佢60分鐘啦。哇，真係啊，湯汁肉爛入口即化。調味呢就可以落少少鹽同埋胡椒粉就得㗎啦。你可以點開我左下角頭像，下面有個櫥窗就有㗎啦。而家個天時咁凍，正係食肉飲湯嘅一個季節。嗱，屋企裏面經常備上呢個，成屋企人靠晒你㗎啦。